恭喜發財，身體健康，事事順意。喂，你度有輝仔啊！喂，啱先有集中年好聲音呢，谷亞薇，哇！佢10隻手指嘅手指甲都搽晒銀色啦，再貼埋啲碎嘅鑽石，閃到呢不得了。再加埋2隻手指嘅中指，仲要戴着非常之搶眼嘅戒指，真係咧俾佢撐到隻眼啊！即係驚死人睇佢唔到咁樣。嗱，估佢突然之間走出嚟搞一張崇德，其實咧係有心計嘅，計準晒嘅。原因係睇翻中年好聲音傳統咧，去到中後段左右啦，就開始有嘉賓評審噶啦。正因為咁咧，佢同海怡之間咧，其中有一個會拋出局，冇得出鏡。咁啊，谷亞薇知道自己盤生意嘅音樂學院咧，就會冇新客噶啦。咁講真啦，冇中年好聲音嘅話，佢乜都唔係。只係一個爹哋係富豪，叫做讀過音樂碩士，仲唔知有冇畢到業嘅炫富有錢女啫。佢應該係聞到味，知道咧可以留低機會咧會大過佢，成為呢個核心評審。所以咧，佢係計準時間做嘢，做咩咧？咁梗係自炒流量啦。計翻時間啦，其實咧今日播出嘅中年好聲音，其實係大概個幾2個月之前錄影嘅。所以喺上個星期佢咁樣去自炒流量咧，話咩某某大師啊嗰啲咧，其實真係睇準晒，知道咧 TVB 係喺呢個時候會決定呢個4人收視保證組合核心評審嘅重要時間，所以佢先至搏自己個流量高，可以壓到搶到海怡個位咯。咁睇翻啦，其實佢今集咧都已經有啲嘢㗎啦。咁啊喺呢個谷亞薇講呢個最佳損友隊嘅時候咧，佢自己已經講嘢一大輪啦，就所謂評語啦。好啦，去到輪到海怡講嘅時候，講下評語，谷亞薇突然之間插嘴，搶住講 Yes， 冇錯。做咩啫？其實係想打斷人講嘢。留意咗好多次㗎啦，都係搶海怡講嘢嘅時間，又唔見佢夠薑走去搶薑打斷周國峰。咁所以咧，佢想霸住呢個核心評審4人組呢個意圖咧，非常之明顯㗎啦。本身咧，佢已經係有錢女嚟㗎，大把錢㗎啦，仲唔心足，仲要貪。佢係貪，佢貪係貪名，都係貪。咁啊，睇翻最新嘅一周星星訪問裏邊咧，咁見到訪問中年好聲音嘅4位評審啦，咁啊好明顯啦，就冇佢份，咁所以咧係有啲端倪露咗出嚟㗎啦，你都留意到咧。咁我真係好希望咧喺個幾2個月之後再播出嘅中年好聲音有呢個嘉賓評審嘅時間咧，就唔好再見到谷亞薇啦，因為真係睇得好辛苦啊，聽佢講嘢又辛苦，睇佢睇得辛苦。咁同埋睇佢咧，成日喺度講埋啲所謂歌唱技巧啦，係咪真係有料咧？其實好唔知嘅啫。嗱，譬如上一屆啦，阿丁丁啦，佢本身咧跟個組咧就係阿谷亞薇做導師嘅。咁但係丁丁又非常之醒目啊，因為佢本身係職業表演者，行走江湖咁多年，一睇到有冇料，高下立見啦，覺得唔對路，去到之後佢就自己出錢，都係要揾阿韋爾山去教殺入決賽，就知道究竟谷亞薇佢所謂教嘅唱歌係去到咩水準啦。嗱，今屆咧韋爾山同埋阿彭家麗咧就唔做導師。嗱，我估啦，應該係費事俾有心嘅評審評語嘅時候，借啲嘢專登講，哎呀，佢又揀錯歌啦，個 key 咧就高咗，又應該唱翻低啲咁樣。咁其實呢啲咪就係入晒導師數咯。咁擺明係踩低人，抬高自己㗎啦。咁所謂君子不立危牆之下，反正阿韋爾山同彭家麗本身佢哋嘅學生都大把。排隊都要排半年先可以上到堂，所以今屆咪避咗佢唔做導師咯。都想同你講下今集啦，都有啲特別嘢嘅。咁啊，出場嘅第一隊咧係企鵝人做隊長啦，咁啊唱呢個到此為止嘅。咁蔡密哲咧，咁原來佢個手嘅膊頭度咧係有個小狗嘅掌印嘅紋身嘅，喺呢個位置咧，好明顯咧就應該係紀念佢嘅小狗啦。咁因為本身我都有養小狗，咁所以咧我都特別 like 佢嘅。
咁加上佢本身係唱得好啦。咁但係相反啦，有個叫黃卓樂嘅咧，佢紋身係紋喺條頸度，咁加埋佢叮叮噹噹嘅耳環咧就好怪咯。咁表現一般嘅，咁全員晉級嘅。咁第二隊羅陽道隊長嘅，咁但係佢自己又唔肯留喺香港啦，咁又飛咗去啦咁樣。咁其實我覺得真係好應該淘汰佢嘅，真係都冇誠意嘅，喺度好似喺度攞自己嘅知名度咁踢低咗班隊友喺度，得一個去 ban her， 唉真係離晒譜嘅。咁另外卓悠燕啦，哇近鏡好嚴重喎！喂，既然係地產董事大把錢，喂再整整佢啦。咁卓悠燕晉級，馬浩兒晉級，黃毅輝晉級嘅。咁黃毅輝一如既往啦，之前咁樣都幾搞笑下嘅，其實都即係佢講嘢又好似有啲九唔搭八，但係又有笑點咁樣。咁我覺得佢應該可以留得耐啲嘅。第三隊就元帥做隊長啦，咁唱手放開嘅，不過不失啦，咁戲劇效果非常之好嘅。咁周國峰咧就講佢哋對唱編排嗰度咧，搞到游淑晴咧好似水性楊花咁，嗰度笑到肥媽咧差唔多跌落凳咁滯。不過可怡都後尾都講翻啦，佢哋尾段嗰度咧就安排得差啲啦，就變咗好似嗌交咁樣。元帥啦、游淑晴啦同埋吳奕偉3個咧都可以死金牌攞到嘅，都係全員留低啦。第四隊就係白眉鷹王隊啦，唱最佳損友嘅。謝訪益啦，其實個樣係唔錯，表情做得幾好，其實可以之後嘗試下拍劇都有啲機會嘅。另外佢嗰個成個表現整體嚟講咧非常之好啊，即係我覺得佢哋好似真係俾我感覺啦，好似識咗好耐嘅一班好老友嘅老友咁樣啦，好有豆腐火腩嘅感覺嘅。有排個隊形啦，動作好一致啦，咁樣團隊精神非常之好。但係我都留意到Tim Sir 講話係冇人可以攞到呢個滅西金牌，其實係好事嚟，我都非常之同意，因為佢哋真係好一致，亦都唔會搶大家對方嘅風頭，好冇得頂。第五隊咧就係高巴做隊長唱 Crystal 嘅，全員晉級。不過我整體上咧就唔係好中意，因為實在太嘈啦，尤其是謝俊豪嗰個咆哮聲，又係自己享受，唔記得人感受咁樣啦。陳日璇個造型嚟講咧，就可能真係太緊啦，紮到好似成一種咁樣。可南咧嗰個死牛一邊頸嗰個眼神咧就兇惡得滯，我覺得。有啲亮點就係高巴嘅廣東話咧都係有落過苦功嘅，都算咬得幾準，我都爭啲唔記得咗佢係唔識廣東話嘅。另外嗰個偉豪咧都算好努力咁融入佢哋之中嘅。第六隊許雲妮做隊長嘅，感情非常之真摯啦，嗰份感覺真係好有友誼嘅感覺，而係好似即係就嚟分別咁樣，好似喺機場送機咁嘅感覺啊！其實貓女郎咧都係有失準嘅，可能真係有關個面具事啦。即係其實即係 TVB 好應該咧就早就將個面具可以俾佢哋除咗嚟，因為始終都係壓住面部嘅肌肉會影響發音啦。成日佢又先落嚟，墮咗落嚟咧差唔多遮住個嘴咁滯嘅，影響晒佢表現咯。因為我睇到劉佩玥佢平時做直播唱歌嘅時候，其實水準都好多嘅。另外啦呢組啦許雲妮咧始終都係唱得最好嗰個啦。但係好可惜啦。莫煥基咧就被淘汰咗嘅，但係好好睇咯，因為佢哋即係唱完之後好似成班都變晒喊包咁成日喺度喊咁樣，即係明顯睇到嗰份感情係真摯嘅，唔係演繹出嚟嘅。跟住就尹景純做隊長啦，就唱沒那麼簡單嘅，全員晉級嘅。唯一嘅國語咧，有啲驚喜喎，都算唱得幾好啊，係有少少甩嘴嘅。雷小雷都係唱得比較好同埋突出嗰個嚟嘅。但係咧，唯一我就真係唔係好中意尹景純咧，佢右手綁住一條紅絲帶啦，咁想點啫？評判講嘅時候，佢又即係啲動作咧好少女啊，
跳碎步咁啊，跳下跳下咁啊，咬埋個手腕啊，嗰啲動作咧真係，唉，講真，人哋阿周深都唔會咁啦。最後一隊咧就係阿范子睿做隊長啦，咁啊唱講不出聲嘅。咁啊，其實呢隊咧唱得都唔算太差嘅，不過其實最應該負全責咧走入格啦，因為佢咧，我當你就算有咩緊要事都好，參與唔到嘅咪退賽咯，無謂連累其他參賽者啊。喂，去到錄影前嗰一日都仲未記得歌詞，咁離晒譜嗰啲球係，所以我覺得淘汰佢係非常之合理嘅。咁其實我都覺得啦，即係中年好聲音係冇錯，係嗰個輻射性好強，可以令到好多人可以突然之間紅咗咁樣樣。咁但係如果真係冇誠意或者冇預留足夠時間去香港全力去參加比賽嘅話，就真係不如唔好參加，亦都唔好嘥大家時間。好似上一上中年好聲音，攞咗個名或者接多咗 show 之後就拍攞個友就唔理其他人走咗去咁樣，咁啊唔好啦。係啊，你都覺得係咪？係啦。好啦，今日同你八住咁多先啦。你又留言講下你覺得點啊？幫幫手撳個訂閱掣噃，同埋分享俾你嘅親戚朋友。好啦，再傾，拜。